大家好，我係雪花。今日咧，我咧就想唱顏色先咧，就有條片想俾大家睇啦。OK， 轉去呢邊唔該，轉去呢邊唔該，落啲唔該，我寫唔到嘢㗎。等我解開我手機裡面的重重難關，我係話我有好多密碼鎖的。呢個扮 Q 李咋，大家都唔知道我平時把聲呢係超高音嗰隻，超幼稚個咯，哼，仲咁話我。OK， 繼續。第二呢個呢，就我懶得寫啦。小姐，我諗你 cap 圖應該 cap 咗好耐㗎啦，尤其是下面最下面嗰張。我把聲太露骨咯。我都話啦，你 cap 圖應該 cap 咗好耐㗎啦，真係辛苦你啦。我唔識唱，我起碼識唱歌詞啦。最多我下次唱歌細聲啲啦。仲有下面嗰個我聽唔明你講乜。因為我係夜晚拍嘅呢個，而且呢嗰間房嘅背景一般，佢已經差唔多係我屋企喺裡面全最好嘅背景嚟㗎啦，除咗呢張書台之外。然之後呢，就係咯，其實基本都睇唔到我個樣㗎啦，嚇死你啦！又唔見你已經死咗。我幻想個歌詞真係咁唱㗎，大佬，你唔識聽日文你就唔好啦。原來我一開始得幼稚，我已經講咗啦。因為嗰幾句歌詞真係令我按捺不住感覺。呢個呢係來拿起你的珠寶咪吧，都冇珠寶呃人，加埋呃人啦。等我就要拎支咪過嚟。OK， 支咪喺度。嗱，呢支呢真係咪嚟嘅。呢支咧係拉拿嘅咪，因為佢呢個其實可以拆出嚟，你可以即係你去日本，你可以買翻美妮或者蘇菲啊、絲音啊，你可以買翻你中意嗰個人物嘅嗰個咪嘅裝飾，咁樣裝落去咧就會變成佢支咪噶啦。然之後咧，我咧係冇吸實嘅，因為我屋企冇呢隻細嘅螺絲批啊。呢個係人哋幫我整嘅，但係我嚟唔切叫佢幫我吸翻。然之後呢，咁咩叫珠寶咪呢？嗰個呢，佢講呢係 jewel 咪咁樣嘅。咁呢，珠寶咪嘅珠寶呢就係呢粒啦。咁呢粒呢就叫 jewel， Kami jewel， 即係話神偶像珠寶啦。咁佢譯翻去中文係咁嘅。我連睇嗶哩吧啦第三季嘅中文字幕都係咁噶啦。最後一句總結翻佢啱啱講嗰個啦，你唔識就唔好學人吹啦，我唔該啊！你起碼都去搜尋下啦，你最多咪上 Google 翻譯，叫 Google 小姐幫你翻譯翻做中文，唔識就唔好學人吹。我試一次俾大家睇啦。首先要拎咗佢個咩出嚟嘅，然之後咧呢個 focus， 佢落到最下面咧就係入啲 jewel 嘅 mode 啦。咁最上面呢個咧就係去玩機台嗰陣時用嘅 mode。咁如果要去玩機台嘅話咧，你咧就帶埋支咪去，然之後咧你咧就升到最上，用呢個咧就去接觸。係啦，呢個點咧就去接觸部機台嘅
一個電訊，即係佢會有個膜出嚟嘅。咁咧一感應到支咪咧，咁咧佢支咪咧都會識得做嘢㗎啦。咁你咧就將佢擺喺機台嘅數框嗰個位啦。咁日本機台數框咧係成張卡接入去嘅。咁其實佢仲有一個位嘅，就係咧數後 JL 後面呢個啦，就係加分用嘅，都係好似加分卡咁樣用，就係驚喜卡啦。然之後我哋嚟試一下。嗱，我都話啦，JL とゲットしてレッツライブマイクモード，即係話咪嘅模，將拎到嘅珠寶入落去。レッツライブ就係、你哋明㗎啦。然之後就撳一下隔離呢個咁。然之後你要嘗試好幾次你先可以㗎，唔好怪啊。得啦。點解會入咗花嚕嚕嗰個㗎？呢個明明係啦啦㗎，唔信我拆落嚟俾大家睇。嗱，啦啦嘅，我試過掃到呢個 JL 係屬於大家嘅，我仲試過掃到係Sophie 嘅。咁呢個咧，佢啱啱咧就會講花嚕嚕再講。最中意花嚕嚕，超 S 嘅，即係話超中意花嚕嚕。呢個我啱啱係咪聽錯？點解我今次聽到大好き嘅？大好き就最中意。OK， 將佢擺做隔離，繼續。好多難關，因為我係有2個鎖嘅。OK，YouTube 一個鎖，實際入去一個鎖，繼續。OK， 呢度呢個咧係 Jenna 雪花，令人想嘔。我唔該你啦，你隻字可唔可以大隻啲啊？人哋睇唔到㗎。OK，你試下唱俾我一版，你試下跳俾我睇啊，唱俾我睇啊！啱啱嗰首就啱啱嗰首唱，我要聽到。完，真係完。